盤骨咧，嗱，我同你 check 翻嗱，兩邊個下脊位咧係唔對稱嘅。嗱，右邊咧係低咗嘅，係啊。咁點解會低咗咧？就係你個盤骨咧，而家咧有個兩邊下脊本身係對稱噶嘛。咁而家咧你右邊低咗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你左邊咧前傾，咁樣旋咗。如果你側邊望咧，就係有個咁樣向前旋咗，我哋叫盤骨前傾咯。係啊，所以你而家左邊個下脊係高咗嘅。係啊，嗱，你睇我嗱手指公個位置就知啦。嗱，向前即係變咗向上咯。係啊，側邊睇就變向前咯。你後邊背脊睇而家個下脊位咧就向咗上邊，咁即係扭咗啦個盤骨。係咯，係覺得係有少少。係啊，我哋呢個叫做左盤前傾啦。係啊，左盤前傾啦。嗱，咁另外咧個底下關節咧兩邊要對稱嘅。我同你睇睇底下關節啊。而家我同你撳呢啲位有冇痛？呢度有咯。呢度有痛嘅。有煙嗰種感覺，唔係話刺痛嗰種感覺咯。呢個咧？呢邊都係好實。好實。嗱，兩邊比較下，嗱，右邊同左邊。左邊緊啲。左邊緊啲嘅。嗱，我而家兩邊對比咧，嗱，左右個肌張力咧，嗱，左邊係緊啲嘅，佢頂起手指嘅。嗱，如果你睇翻咧，嗱，而家我呢個手指對翻咧，呢個就係底骨中線。底骨中線咧，拉去下後下棘呢度，下後上棘同底骨中線呢個距離咧，嗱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左邊啦，係啦，嗱呢個咧就右邊。嗱，你而家睇翻兩邊比較咧，嗱呢個位置咧，嗱呢兩個距離咧，嗱左邊呢個位置咧係短啲嘅，咁即係咧而家左邊嘅盤骨咧係向咗底骨中線接埋咗，我哋叫盤骨內旋。係啊，嗱向底骨中線近叫內旋啊，即係向我哋叫盤骨內旋。係啦，咁內旋咗，而家呢個位置咧個肌張力好大嘅。係啊，所以你感覺特別冤痛咯。係啊，咁我陣間要同你復翻位咯。係啦，好。嗱，我同你復咗盤骨個位置先啦。係啦，好。係啊，呢邊。好。嗱，你擰過嚟我呢邊啦。擰過嚟我呢邊，係啦。側瞓啦。咁樣。係冇錯，側瞓。嗱，啱啱瞓到我呢個拳頭位置，係啦，好 ，OK，嗱，上邊隻腳曲起啊，嗱，下低伸直，係啦，好，嗱，呢隻手俾一俾我，係啦，嗱，放鬆放落嚟，擺膊頭呢個，係啦，冇錯啦。